各位好啊，我係葉子啊。咁今日咧就繼續同阿小林吹水啦。咁呢次咧我哋就我會剪咯，我會剪呢段內容啦。咁今次就唔度稿啦。我頭先同阿小林度咗一段時間，我都唔想度嘅。OK，咁就小林有冇睇過隻貓啊？咩貓啊？嗰隻貓咧同樓梯咧。隻貓係咪有條貓尾嘅？嗰隻無尾貓啊嘛，你講無尾貓？我記得好似有隻貓係無尾，不過我唔記得咗係咩嚟。咁話說咧，之前有隻貓咧，就係有張相啊，就係瘋傳咗啦，就係到底隻貓係上樓梯定係落樓梯嘅咧咁樣。咁各執一詞啦咁樣。咁你有冇睇過嗰個？好似冇喎。冇啊，好似頭先啱啱先掉俾你咯。啊，朕 check 下先。哦，睇到啦。上樓梯落樓梯，應該係上樓梯啦。個感覺就好似小明上山落山上山落山上山落山上上山上落山上落山山山山落落山山上上落落山上山。都係佢上山定落山？其實我真係唔識玩呢個遊戲嘅。咁咪好似隻貓上樓梯落樓梯上樓梯落樓梯上樓梯上樓梯落樓梯落樓梯上樓梯落樓梯落樓梯，都係佢上樓梯咪落樓梯？我真係唔知佢上樓梯定落樓梯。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咧？咁好啦，不如我哋直入話題啦。如果我 cut 嘅話，就會 cut 埋呢段噶。咁咧我哋就會去到5個我想我自己 YouTube 想用嘅開頭啊。咁我哋公布我5個諗咗嘅 YouTube 開頭，我好興奮拍手。冇啊，冇呢個 effect。咁咧就第一個就係、我係一片嘅孤單，響空中飄下飄下。大家好啊，我係葉子啊。咁呢個好明顯都係一個飄下飄下嘅狀態咯，飄下飄下飄下，冇錯。你覺得點啊？飄下飄下，似落葉多啲喎。頭先你講句咧，我諗係飄下飄下的裙咯。好啦，我哋唱歌啦。我今日我而家冇吉他聲，唱唔到嘢。好，第二個就係、我見到一個茶果，佢唔夠高，我要墊高佢。其實好日式和果子 feel 嘅，和果子啊，係好高尚咁樣。有諗過壽司㗎，但隔離係塊草嚟嘅喎。係喎。好，第三個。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唔會問嘢㗎，因為我唔想人哋以為我係一部電影。我諗起之前3秒餃子，但係好似只係 related 到震撼性，同會楞到葉問㗎。咦？電視機好似做緊喎。係咩？TVB 重播？唔係啊。做咁緊訪問啊！哦，好啦，第4，有人分別先後用酒精、清水同碘液淋我，話做實驗喎。仲記唔記得呢個咩實驗啊？唔記得。記得其實好似應該係冇做過嘅。啊，係喎，呢個實驗係絕對唔會做，但係睇住人哋做噶啦，仲有電視機添。教育電視，冇錯。第5個，當全世界嘅草都喺嚿木頭上面嘅時候，嗰個就係我啦。我係應該要笑噶，哈哈哈哈哈哈！要將音量碼逐漸收細咁樣。係啊，而家已經夜深噶啦，咁我哋唔好傾咁耐啦，我哋都係今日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